線低晒啊！哇！影咗幾多樓啊嘛？好大件事啊！我話俾你聽啲，入邊有人噶嘛？哇！哦，打冧埋，哇！睡房冧埋，家庭封埋。哦，多都唔夠倍。哦，爆埋呢間，搞掂。嚟㗎，幾時啊？唉，點解呢咁失策啊？啲管理公司架吊船咁樣嘅？哦，砰！又嚟。